港人北上矯視攻略，劉全教授預約及交通貼士。Hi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Lisa。近年嚟咧，好多香港居民咧都會北上就醫㗎。內地咧醫療技術咧發展迅速啦，非常之快啦，價格又好親民喎，交通仲好便利，睇醫生好方便㗎。咁喺矯視手術方面咧，記得咧去揾我哋深圳嘅知名眼科專家劉全教授啦。Let's go， 一齊行啊！知名嘅眼科專家劉全教授咧，分別會喺大灣區呢4間醫院度出診㗎。佢哋分別係咧深圳咧普瑞星耀眼科醫院、深圳普瑞眼科醫院、廣州普瑞眼科醫院、廣州番禺普瑞眼科醫院㗎。佢哋咧都係咧上市醫療機構咧普瑞眼科醫院集團嘅名下醫院嚟㗎。其中3家咧都係國家3級眼科醫院嚟嘅添。從香港出發咧，去到深圳咧，點樣可以揾到我哋眼科專家劉全教授呢？今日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了解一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港鐵東鐵線嘅起點站金鐘站啦。喺呢度出發啦，坐返東鐵線嘅羅湖方向列車，只需要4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終點站羅湖㗎啦。估唔到去深圳嘅人咁多喎！我哋嚟到深圳嘅羅湖啦，即係全程好輕鬆啊，仲有位坐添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就嚟到深圳羅湖口岸呢度啦。呢度出關過去呢，就係深圳啦。咁由於前面呢，就唔俾拍攝嘅，咁我都簡單講一下啦。咁攞翻我哋嘅回鄉證啦，咁掃碼呢就好快捷嘅，咁只需要幾分鐘啦。咁我哋會出關呢，去到深圳噶啦。列車逆行方向右防加沙。我哋出站啦，嚟到國貿站 B 出口呢度，跟住沿住咧呢一個方向行就得噶啦。呢度行多200米咧，就到我哋醫院噶啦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見到啦，深圳普瑞星耀眼科啊！哇！我哋嚟到咧深圳普瑞星耀眼科醫院啊，跟住鏡頭一齊嚟啊！各位朋友，咁記得咧喺呢度咧就掛號啦，咁然後我哋上去2樓咧屈光科就診就得噶啦。各位朋友，咁我哋就嚟到屈光科呢度啦，你睇到幾靚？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呢度咧就係劉全教授嘅診室啦，我哋一齊入去了解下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想揾劉全教授睇診啦，做矯視手術嘅話咧，記得預約咯喎。